各位觀眾，今日報道一單2蚊人惡人先告狀事件。事發時間係今日早上9點幾，喺荃灣一個電車充電站，當時有一個車主正準備充電，隔籬呢個2蚊人突然大力開車門，之後仲用個肚腩撞到車主架車。2蚊人明明自己理虧，佢唔單止唔肯道歉，仲大聲夾惡笑車主係大陸仔，之後就係一連串講粗口鬧人。拍攝者見到呢個2蚊人咁串，所以路見不平拍片保留證據。點知2蚊人即刻轉移目標揾拍攝者出氣，結果呢單鬧劇搞到要警察到場調解。呢個2蚊人由頭到尾都冇講過一句對唔住，最後仲問候埋警察嘅娘親。唔講咁多，即刻睇片，睇下2蚊人點樣惡人先告狀。係啊，正名唔該。正名㗎，我唔係道歉啊。你唔使影我傻仔。喂，媽咪，得未啊？你跌親咗未？想笑未啊？因為而家幾個人喺度搞。問你咩事啊？你去報警啦！我報緊㗎啦，報緊㗎啦。睇片。係。610咗你。開門撚啊！仲要咁惡啊！仲要喺度兇人喎！咩事啊？呢個喺酒吧做咩事啊？唔知啊，佢話點人喎？係我望到成件事啊！你望到乜嘢先？我望到你。你話我打佢喎？係啊，我好驚呢度發生咩事啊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你做咩空位？喂，做咩有空位啊？咩事啊？唔係，我真係想問。咩有咩想問啊？我淨係見到有人喺一度開門撞到人哋對門，唔講對唔住，跟住真係喺度空。你望到撞到啊？你望到撞到？你嚟唔望到？你冇講。喂，唔緊要㗎，唔緊要㗎，撞唔撞到咧？呢度都有 cam 㗎，你唔使咁惡㗎，你唔使咁惡㗎。我由頭到尾我都冇惡過。冇料到講嘢。唔惡㗎。冇料到話鬧晒你咪又揸住部現代。係啊，咁點啊？咁你做乜要話人垃圾啫？話人垃圾，我話埋你垃圾都得啊！你好犀利啊你揸部寶波子啊，揸咩電車啫？慳啲啊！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。人我冇諗住同你嘈㗎。喺度，唔係啊！你老公喺度影緊嘅咋？唔係，你唔好掂到我。行開啲先啦！唔係啊，我一插電啊！你企喺度拖。喂，你未插電咯？你未插電咯？我冇阻過你。我冇阻過你喎，由頭到尾都冇阻過你喎，喺度問我咩事喎？我叫你行開啊，戇撚鳩鳩！你咪叉電咯，喂！喂，你個電話啊？乜嘢啊？你而家又掂，派我有啊！你係咪機人？唔好咁啊你，真係嘔血啊！你好撚靚女啊，醜閪！係啊！快啲叉電啦，快啲啦！唔知點解無啦啦你都要嘈埋一份？大家我都係講緊喂。我係話要叉電，你哋企晒喺度做乜諗？你聽啦，你嘈啊！收聲啦！諗嘢啊！諗嘢！啲撚咩傻嘅？讀書又少。聽時撚又點撚樣啊？聽時撚你啊！慳啲啦，慳啲啦你，快撚啲啦你，收皮，你唔好控咁埋啊 ！OK， 好叻啊！啲酒嚟啊！我查到，好叻，好快。封落去嘅牆，都封緊一牆嘅。有嚿膠啊，大力啊，可以。小心啲啊，大家。大力開門都唔使講對唔住啊！撞到人架車。我叫佢台方咪話受派嘅，我唔知佢哋發生咩事。係啊，而家仲喺度啊！